大家見到我好似好 free 咁啦，但係其實咧我係打緊幾份工，有兼職又有半職又有，自己接 case 有 freelance 都有。所以其實瞓到自然醒存唔存在咧，係可能有呢啲日子嘅，一個月可能1日或者2日，但係好多嘅日子咧就係我遲起身就要勁遲瞓，然之後早起身都係會勁遲瞓，因為可能你接嘅 job 或者你想試嘅嘢實在太多啦，所以就會不斷咁樣去好似八爪魚咁樣摸索緊，去識唔同嘅人，去試唔同嘅嘢，去想自己不停咁樣進步，不停咁樣 level up。對於依家嘅生活狀態嚟講咧，我覺得一份穩定嘅全職咧係等同於有機會會俾人試朝炒魷魚嘅，咁所以係好容易你嘅雞蛋就會碎咗，一籃雞蛋擺喺唔同嘅籃裏邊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多元嘅動態嘅穩定性。所以咧，與其你追求一份工作嘅穩定，不如你去投資多少少唔同嘅財富收入啦。即係除咗副業，你都仲有好多唔同嘅正職啊、主業，又或者係你個人做到就係當你冇嘢做嘅時候，人哋會自動揾上門咧，咁就係最好㗎啦。係戴定一個好大嘅頭盔先啦，就係我唔知我將來會係點。但係現今嘅我嚟講，我暫時性係打造緊一個屬於自己嘅安全感。而你又想要傳統嘅穩定定係動態嘅穩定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